好似玩具狂人啊！咁啊講下咧蒙面超人1號啊，第一次入呢個中洞啊，咁我就忍住話頂唔順咧，佢嗰個膠紅斗篷啊，咁所以點都要整翻個布斗篷先型噶嘛。咁你即係需要係一條鐵線，最好其實有0.1嗰一隻嘅，咁但係依家1毫米嗰啲咧就粗得滯啦，咁就冇辦法啦，只得1毫米。咁樣開箱先，咁嗱佢比例咧大少少啊，係1:10。咁如果對比平時嗰啲1:12咧，即係6寸咧，咁佢高大好多嘅。咁而家有對比圖，咁而家就試下咧，即係換咗斗篷先啦。咁你會見到其實都有成咧3對手嘅。OK，咁連埋佢已經裝嵌咗嘅咧，即係有4對。嗰個賣點就係咧可以着燈啊嘛，係啊，磁控咁樣咯。咁呢個係有誠意嘅啊！叉燒價錢啊，燒鵝味道。咁依家就佢都凸冚嘅，嗰個筍位掹咗出嚟之後啦，咁佢仲有粒螺絲上4咗，咁其實粒螺絲都唔使上噶啦，佢個位都係夾得實嘅。咁然後佢送埋4粒鋰電池俾你啦，咁其實需要2粒嘅啫，咁有2粒就做士啤。咁依家試一試下咧，磁控係咪要接辦嘅呢？咁即係有燈就是美，模型就是要有光，大家試下效果真係一流。即係如果我哋要自己改嘅時候咧，好難搞。咁所以佢而家個 LED 燈咧，真係值回票價嘅。咁性價比 OK 嘅。咁依家好啦，加埋咧嗰個鐵斗篷都係嗰句啦。咁我而家係1毫米粗嘅鐵線咧，個效果就唔係去到最靚最貼嘅，因為我而家冇啊嘛。咁你0.1毫米嗰隻咧，好似發絲咁幼嗰種咧，咁就一定要塗啦。咁但係因為我用晒，咁一焗住咧，我都係拆條嗰啲即係膠電線咧，掹佢條銅線出嚟啊，咁樣粗一啲。咁我本身條頸咧係跟嗰個膠圈，我諗住可以係好容易拆出嚟嘅，點知好似係啤死咗啊！所以焗住我就要攞筆刀批咗呢個紅色嘅邊啦，磨翻滑佢啦，用水油啊油翻黑佢啦，拋光咁啦嚇。OK， 水油油翻黑，咁所以就再套翻一個已經用熱熔膠黐死咗鐵線噶啦。咁就冇問題，因為之前咧個 Bandai 嘅模型已經係玩過一個布斗篷啦，咁假象真嘅，嗱係咪靚好多呢？即係蒙面超人就係要有斗篷，咁啊仲係要金屬斗篷嘅時候要接班，咁啊磁控，哇翻晒嚟，咁佢唔係冇佢問題嘅，咁佢嘅接地係爭啲啦，同埋唔可以伸直嗰個拳頭啊，即係個手爪咧，你出拳嘅時候你應該可以伸直。咁但係就有少少微曲，我覺得係呢2個位我最唔滿意嘅。咁同埋因為你個接地唔得嘅時候咧，個踢腿都係爭少少，即係唔可以好似空手道咁樣咯，即係有個腳刀側踢咁唔得。佢可以側踢但係因為冇接地，應該我話俾你聽。咁依家試一試，變先。咁佢仲頭先有4對手嘛，咁但係字碼冇問題啦。咁就可能去翻個16:9先，冇問題。咁好啦，呢度就踢腿嗰度，咁呢個姿勢暫時未咁威武嘅，一陣硬照就再威武啲。咁但係佢踢腿 OK 啦，係啊，你即係當底褲嗰個位咧，硬膠係頂住咗噶啦，有啲頂住咗嘅。好啦，嗱，睇踢腿嗰個就係啦，就係得咁樣咯，因為冇咗接地嘅關節就好可惜，但係都係嗰句啦，因為有燈，咁所以其他嗰啲問題咧都接受啦，原諒佢。咁呢個始終第一隻中洞，不過我自己都有少少掙扎嘅，即係佢同我不嬲儲開咧1:12啊，6寸系列唔係咁同。咁佢雙關節啦，屈膝冇問題啦，屈手爪冇問題啦，所以關節係好唔錯啊，同埋佢而家唔係模型啊嘛，佢砌好咗俾你咧，慳水慳力，呢個價錢即係接班。我喺現時點咧？嗰啲係格仔鋪啊，最抵一魚百草。咁就如果你店鋪咧，就差唔多都要係2魚2魚2草。咁我記得最抵就係1魚百草。咁而家就運氣。OK， Kamen Rider，熱切班。
咁你金屬斗篷就可以隨時可以隨風擺柳咁樣，隨風飄蕩啊！我草氣啊，同埋咧佢嗰個腰帶咧都係一個神來之筆嚟嘅，因為你砌模型嘅時候咧，我要用放大鏡啦，用嗰啲好尖細筆頭啦，咁慢慢由水油嗰啲銀色嘅係變線。咁但係依家咧佢已經上好色俾你，分析到靚，因為本身佢嗰個膠嘅腰帶啊係白色底啊嘛，但係有啲好似銀色嘅掣咧，佢一組個金屬銀都好靚噶啦。咁佢呢一方面真係要讚嘅，所以有燈啦，同埋腰帶嘅分析啦，要接班啊，咁真係近乎摸啲的。嗱，另一個可能要少少彈位咧，個膊嘅關節好似唔可以側平舉，但係其實可以嘅。你啱啱要校啱個位就得㗎啦，即係可能佢嗰個側平舉唔係咁順嘅啫。咁爆地都 OK 嘅。咁頭先我講咗就係個手爪問題啦。如果佢可以再垂直一啲就型咯，咁先威武啊嘛。咁而家好似微屈曲就爭啲。咁你大腿個關節可以係拉落嚟咧，以至到個踢腿嘅動作可以做得到就咁解啦。咁所以如果關節嚟講咧，係純粹可能膊頭關節咧唔係太順。即係你要特登係退一退、褪一褪嘅關節落嚟，咁就可以側平舉啦。咁有少少光暗效果，有唔同感覺啦。打住燈有唔同感覺啦。所以就玩一啲都有排玩。咁而家對比 Bandai 模型啦，咁你見到就矮咗成個頭㗎啦。Bandai 我哋當佢1:12啦，6寸到嘅。咁佢而家係1:10咧，你當係7寸。OK。咁就哇！如果模型都可以有燈，就爭好遠啦。咁當然啦，佢而家模型嚟講咧，頭先我講咗腰帶要自己上色啦，咁頭冇燈啦，咁有啲可惜嘅。不過講真，你模型嘅接地，我記得都係麻麻地嘅，係啊。所以其實依家即係各有各好處啦。咁一定平過 Bandai。我記得嗰時哇，大家搶到好貴啊！咁同埋依家啱拎出嚟影相咧，個天線都斷咗，嗱聲黐翻。咁佢嗰個手腕嗰個幅度都好嘅，都大過中洞嘅。咁但係接地都唔得。咁佢啲胸甲係實咗喐唔到噶啦。咁但係唔知中洞佢有啲位可以係喐到走盞到啦。胸甲唔喐得噶嘛。但係中洞咧，咁你睇嘅時候咧，喐到，好得意嘅呢。不過呢度中洞仲有個讚位就係咧，佢個天線係軟膠嚟嘅。一陣示範俾你睇下。咁佢個天線軟膠嘅時候就唔會咁易整斷咯。咁我頭先我拎隻模型出嚟喺個 display 櫃拎出嚟，一跌落地已經斷咗啦。咁大家中洞軟膠，咁呢個好體貼嘅設計。真係冇咁容易爛嘅。咁依家有踢退咧，又型啲啦。風雷端 ，OK，咁但係都係嗰句頭先我話佢出拳嗰隻手個手爪伸唔直嗰個就有少少可惜，但係我諗佢之後會繼續陸續咁出㗎啦，咁不過可能我都會忍一忍手，因為呢個系列咧個 size 唔係我不嬲儲慣嗰種咁最興嘅嗰條特攝，反個關鬥又再飛踢咁樣。咁好多嘢玩嘅咧。咁你呢個價錢有燈喎，又油好晒俾你，唔使自己砌喎。咁後面有石我係好似揾 hot toy 嗰啲嘅。咁要你非常嘅分享，請 like、share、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